年節目，今日俾到你嘅係我哋嚟東南亞嘅深海鳳尾花膠，2位數99蚊，你今日直接就可以大家有半斤俾到你嘅，因為你直接落翻就可以啦。嚟，所有嘅家人朋友們啦，嗱，我哋咧想同大家講清楚啦，呢一個膠咧係一種比較親民嘅花膠。你平時咧你就咁樣每次煲湯啊，掉2、3嚿落去得㗎啦。當然佢亦都係需要泡發嘅。要泡發。咁佢泡發嘅話咧都一樣啦，隔水蒸係咪？蒸佢大概10分鐘左右啦。隔水6到10分鐘差唔多。係啊，6到10分鐘，然之後放啲薑片啊，放啲黃酒落去隔水蒸佢。啲膠你睇。and then 你就直接攞去放冰水度或者係放冰箱度浸一晚。冇錯。浸到第二日佢就泡發起啦，然之後攞嚟煲湯，攞嚟去整甜品，就係咁。講好過喎，所以你又食起身口感唔錯嘅。咁然之後嘅話咧，你平時我嚟做甜品啊，呢啲係冇問題，因為甜品膠，所以佢唔會腥，小朋友都可以食。想要燕窩嘅唔好走寶啊，稍微等一等啊，稍後嘅時間我哋會同大家去分享一盞好燕窩。但係而家咧花膠呢啲個係一個福利嚟嘅，平時咧係要賣到200幾蚊嘅，今日咧係99蚊。如果願意相信我哋話呢個鳳尾膠，首先第一個，我哋啲膠咧係靚膠嚟嘅，唔係嗰啲加糖膠嚇，呢個重點啊！呢啲膠你可以平時咧攞嚟煲湯就咁，或者係攞嚟可以俾啲食法俾大家睇下啦，因為咁食法係比較地緊要㗎嚇。煲咩湯啊？你其實煲肉嘅湯都可以加佢落去㗎啦。煲咩湯都可以㗎啦，一張過，然之後你煲湯，煲糖水、紅棗、百合、枸杞、糖水，然之後咧花膠奶凍，呢一啲非常之好味啊！冇錯。花膠搭燕窩啊！嗱，唔好走寶啦，一陣間要燕窩㗎嗱，老婆拎翻啲衫㗎。要燕窩嘅朋友咧，我哋喺我哋嘅直播間入邊稍微停留一下，一陣間會有呢一個靚嘅燕窩俾到大家，好嘛？交多次一個啦。2、1，上架1號鏈接。嗱，各位朋友，我哋已經上架啦，就喺我哋嘅1號鏈接啊！今日俾到你嘅係我哋東南亞深海嘅鳳尾花膠，2位數99蚊，你今日直接係可以帶咗有半斤俾到你㗎。呢個係大概係65到70頭左右嘅，咁所以嘅話咧，我哋今日俾我哋嘅，你泡發率真係非常地靚，非常地高，可以做糖水，因為佢唔會腥。就咁樣啦。自己睇下擺品啊，合呢度啊。嗰啲膠走晒。哎呀，冇走寶啊！我啲靚膠啊，好啊，你唞啊。